大家好，大家阿炳、阿茂好啊？點解阿炳、阿茂咧？原來坐喺度嘅人，一係就阿炳，一係就阿茂。啱咧，好犀利喎！主禮台上面嘅時候咧，你知唔知原來咧馬雲咧，我收到內幕消息嘅。馬雲唔係坐飛機嚟，佢坐巴士嚟。佢坐巴士嚟嘅時候撞到個朋友啊，揸住阿林寶堅尼啊，咁即係佢問個朋友啦，喂，點解揸阿林寶堅尼啊？咁佢同馬雲講，我重要啦，所以去到邊度都要準時咯。咁佢話你唔使揸林寶堅尼啦，知點解？馬雲點答佢啊？你咁重要，人哋會等你咯。所以有料到嘅人咧，係唔需要準時到場嘅。如果唔係，佢今晚等到6點鐘，等到10點鐘，聽馬雲講嘢喎，你都等埋佢啦。等我走晒啦。我做緊咩？你知唔知啊？同創業有關係。知唔知喺度做緊咩啊？喺度行鋼線啊！創業咧好似行鋼線㗎嘛。知唔知話説從前咧有個特技員，咁咧為咗養家冇辦法啦，去咗呢個美國大峽谷嗰度嘅時候咧，離地200米啊，拉咗條鋼線喎。咁啊點咧？咁啊徒手由呢邊行過去另一邊啦，冇任何安全措施情況底下咧，總之揸住個平衡棒咁啊呢邊幾分鐘行咗過去啦，行咗冇幾分鐘之後咧，到咗對面喎。之後覺得冇問題啦，啲人就好嘩然啦，台下啲觀眾哇好犀利好犀利，冇任何措施嘅情況底下咧，點樣安全咧都係咁樣行咗過去喎，會一跌落去就死啦嘛會。咁即係再行一次俾你睇，今次佢點樣咧？就將雙手綁喺後面之餘嘅時候，蒙起雙眼，倒轉行多一次俾大家睇喎會。哇！咁啊之後咧，又行咗呢個大峽谷啦，200米離地啦，行過去冇任何安全措施情況底下，又行咗過去冇幾分鐘。哇！啲人話好犀利好犀利好犀利，再行多次，再嚟行多次，就話好犀利好犀利。之後佢話咧，喂，不如咁，我再行一個難度最高嘅。點做知唔知啊？嗰度嗰位嗰個阿 Peter 仔過嚟，呢個親生仔阿 Peter 仔今年5歲大，我將佢擺喺我膊頭，蒙起雙眼，綁起雙手，倒後行一次俾大家睇好唔好啊？之後問下面嘅觀眾之後，下面嘅觀眾好犀利好犀利，你一定行得到，係咪大家對我真係有信心行得到啊？係啊，真係對你有100%、101%嘅信心能夠行得到啊？係咪真係你哋荷包嘅錢全部攞晒出嚟都能夠有信心？我擺喺個仔後面，褪後蒙起雙眼，綁起雙手行一次俾大家睇啊！真係冇問題，全部錢拎晒出嚟，你都能夠做得到，咁有信心啊？佢問咗個問題，之後全場人證實問咗咩問題？咁有信心，邊個能夠放低個仔之後就話？邊個能夠可以借個仔擺喺我頭上面，擺喺我膊頭行一次俾大家睇咧？既然大家咁有信心，之後全場靜晒。你發覺原來咧創業信心唔重要，最重要係咩啊？成功創業嘅人最重要係決心。好多人咧都話好犀利好犀利，好有信心好有信心，點去做？但係真係自己做嗰一刻嘅時候，唔知點解咧就係唔會去做喎。好似行呢個鋼線一樣咧，好多創業者咧都冇呢個安全嘅措施，但係咧一行過去好容易跌咗落去喎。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，好多人行你就歡呼就好犀利好犀利，但係真係自己行就唔得。馬雲曾經講過，100個人創業好似行鋼線一樣，95個人跌咗落去都唔知發生乜事，粒聲都冇出過。4個人跌咗落去嘅時候就砰，一個人咧仲喺上面行緊。但係唔知幾時跌落去。今日咧，小弟有幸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創業經驗。馬雲又好，謝霆鋒又好，都係喺呢個鋼線上面行緊，唔知幾時跌落去。但係起碼行過，呢個最重要。但係絕大部分嘅人都係只喺台下面鼓掌，哇好犀利好犀利。但係點解唔行啊？咁有信心唔行啊？因為冇決心。創業2大原因：光明大道走投無路。你發覺咧，點解會行鋼線咧？因為你練得好犀利，覺得哇前面光明好犀利喎，或者咧就係走投無路，後面有敵人追緊埋嚟，咁焗住行過去啦。但係最重要係行咗先。講起阿炳阿茂，唔知呢個場入邊咧有幾多個阿炳，有幾多阿茂？有3個故事同你分享下，睇下你係阿炳定阿茂。從前咧有個老闆喎，就話咁突然間咧唔知點解老闆嘅時候升職啦，升阿茂。升咗阿炳又唔升阿茂喎，咁阿茂好激氣啦會，咁阿茂咧就衝入去老闆間房嗰度話：老闆搞錯啊！我同阿炳咧同一日都係將呢間公司做埋同一樣嘢，點解今日你升阿炳唔升阿茂啊？咁之後老闆就唔好咁激氣啊，阿茂，不如咁樣，
幫我去市集嗰度睇有冇西瓜賣。去市集嗰度睇完有冇西瓜賣嘅時候咧，咁啊好犀利啦！咁啊阿茂咧一支箭標落去市集嗰度睇有冇西瓜賣啦。衝咗過去嘅時候，10分鐘翻嚟咧，同老闆講咩啊？老闆，市集有西瓜賣。OK， 老闆話冇問題冇問題，上氣唔接下氣，不如坐低唞唞先啦。咁之後咧同阿炳講啦，阿炳，叫咗阿炳入嚟啦。阿茂坐喺度咯，同阿炳講，阿炳，同我去市集度睇有冇西瓜賣。即係炳又咧一支箭標咗去市集嗰度10分鐘翻嚟啦。咁之後阿炳就同老闆講乜嘢？同創業有關係。阿炳同老闆講咩啊？佢話老闆，市集有西瓜賣，左邊嗰檔7個6，右邊嗰檔8個4，夜晚7點鐘收工，6點後咧有8折。哇！之後咧，老闆聽完冇問題。阿炳你出翻去做嘢咧，冇你嘅事。就同阿茂講，阿茂，知唔知點解我升阿炳，唔升阿茂？我想問現場嘅人，心諗你係阿炳定係阿茂？係咪踢一腳就行一腳，抑或真係能夠唔使講都能夠做埋出嚟咧？可唔可以你係阿炳定阿茂？同你身邊嘅朋友分享下，你係想做阿炳定想做阿茂？而家講，同身邊嘅朋友講，你想做阿炳定做阿茂？而家講，有幾多個人想做阿茂嘅？踢一腳行一腳舉手。邊個人想做阿炳嘅？唔使講都做埋下一步嘅，舉手。哇！好多人舉手啦，可唔可以跟我講一次？唔好得個做字，講埋出嚟。我想做阿炳，跟我講一次。我想做阿炳。哇！唔夠齊心啲。我想做阿炳。講得出，做得到。再嚟喎，呢個阿炳阿茂嘅時候咧，咁啊老闆咧有一日嘅時候又決定啦，唔知升阿炳定升阿茂好啦。咁啊覺得嘅時候咧，呢個一總經理嘅位置得一個。咁決定嘅時候咧，咁點咧？阿炳阿茂聽講佢哋騎馬都好叻啊！咁之後同佢哋講啦，不如咁啦，你哋做一個騎馬嘅比賽，邊個贏咗嘅話咧，呢個總經理嘅位就升咗俾你啦會。咁之後後來嘅時候咧，咁阿炳阿茂走咗落個馬場嗰度咯喎，咁啊老闆咧就俾咗阿炳咧一隻飛馬，俾咗阿茂咧一隻嘅千里馬，就同佢講啦，嗱，總之好簡單嘅啫。你呢個遊戲規則就係邊個贏咗咧，就坐呢個總經理個位啦。咁阿炳咧就覺得自己騎馬好快好犀利啦，阿茂又覺得自己由細到大都係騎馬冠軍啦，又冇問題啦會係。咁之後咧，咁啊俾咗2隻馬佢嘅時候咧，總之我吹雞你先至跳上隻馬喎。咁之後咧個遊戲規則個老闆就講啦，好聽實。遊戲規則就係邊個隻馬最慢到終點，就坐總經理個位。啊！一聽落去，阿炳阿茂你眼望我眼，你眼望我眼。你眼望我眼，凍喺隻馬側邊，唔知點辦。之後突然間，老闆升咗阿炳，點解？點解老闆升咗阿炳？真係好得意喎！你眼望我眼，你眼望我眼，邊個隻馬最慢過終點？突然間阿炳咧靈機一觸喎，跳咗上去阿茂隻馬度，係咁鞭佢，係咁衝過去終點嗰度。過咗終點就同老闆講：老闆，我隻馬最慢過終點，因為阿茂嗰隻馬咧過咗終點啦。聽落好似好笑，但係絕大部分嘅人都係一路眷戀住自己隻馬，成日都覺得自己隻馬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倒轉地逆向思維諗一諗下，係咪下下勝出一定要騎自己隻馬？可唔可以騎下人哋隻馬咧？換下另一隻馬嘅時候，目的都係想勝出啫嘛？點解一定要眷戀住自己嗰隻馬咧？諗一諗下，你想做阿炳定做阿茂？如果你想做阿炳嘅，舉手，騎人哋隻馬衝過終點贏咗先算。係咪啊？想做阿炳，跟我講一次。想做阿炳嘅話，我想做阿炳。哇！你哋啲士氣一般喎，隻馬跑得唔夠快喎。想做阿炳，坐人哋隻馬，總之過咗終點勝出，坐呢個總經理個位嘅。想講一次就係我想做阿炳，跟我講一次。講得出咧就做得到啊！之後再嚟啦，呢個阿炳咧、阿茂咧之後咧又無啦啦殺出咗個阿丁喎。又話説咧，有個老闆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咧走去呢個釣魚鋪啦。呢個釣魚鋪咧七一嘅時候咧，咁啊諗住，不如咧呢個7·1週末咧就做個比賽啦，睇下邊一個咧釣魚咧嗰個銷售成績最犀利喎。咁之後咧同阿茂講，問阿茂，喂阿茂點啊？7·1呢個週末嘅時候做咗幾多生意額啊？阿茂就答做咗50萬。點解50萬啊？哦，因為有個客入嚟嘅時候咧，佢問我要10支最靚嘅魚竿。咁啊10支最靚嘅魚竿，每支5萬蚊，咁啊乘出嚟嘅時候咪50萬咯，咁成為50萬，點解賣咗咧？咁老闆話冇問題。咁之後你又再問呢個阿丁咯喎，阿丁點啊？做咗幾多生意額啊？阿丁話做咗50萬。
點解50萬啊？哦，因為有個客入嚟問我想買啲魚乾，咁我咪同佢講介紹啲最靚嘅啦。佢又好聽我 sell 喎，咁啊慢慢我 upsell 佢嘅時候，一買就買咗10支，咁啊每支5萬蚊嘅時候，咪成為50萬咯。得冇問題啦，咁又成為50萬。之後問阿炳咯喎，問阿炳，點啊賣咗幾多啊？咁阿炳就生意額做咗50萬。咁點樣生意額邊度做翻嚟啊？50萬。個人客咧入嚟咧開始嘅時候咧就買咗個魚鈎。之後就同佢講咁靚嘅魚鈎，梗係有啲魚脷啦，咁啊買埋個魚脷，買埋個魚脷之後嘅時候，你要買埋個魚竿啦，咁啊買埋支最靚嘅魚竿。有咁靚嘅魚竿，梗係有隻魚船出嚟釣魚啦，咁啊買埋隻魚船。有隻魚船，梗係有吉寶車拖佢出去外面嗰度咧，個海側邊先能夠釣到魚啦，咁啊買埋架吉寶車。所以先買個魚鈎，買個魚脷，再買個魚竿，之後再買魚船，就再買吉寶車，成為50萬。哇！老闆咧開始笑容出嚟啦。之後咧就同呢個阿茂同埋阿丁講：睇，做 sales 咧應該好似阿炳咁啦。點解好似做阿炳咁咧？你發覺咧就係個人客入嚟，只係想買一個嘅魚鈎，就買一個魚脷，買埋魚竿，買埋呢個魚船，再買埋呢個魚車咧出海咧，呢啲先至 upselling sales 嘅技巧咁。之後後來阿炳就舉手，老闆，乜嘢同創業有關係？講乜嘢？老闆，你講錯啦！個人客唔係入嚟想買魚鈎嘅，佢入嚟問路嘅啫。我同佢講天氣咁好，點解唔釣魚啊？哇！呢啲先至係 top sales。人客有需求，你俾佢 too late。應該係咩？冇需求入到嚟問下路嘅，傾下偈，就點解你能夠知道佢需求喺邊度？你產生一個新嘅產品嘅時候，你反而更加好。講起好似喬布斯一樣 ，Steve Jobs、iPad 邊度有人諗過 keyboard 都唔需要咧？但係唔重要。人客需要乜嘢嘢咧？最緊要就係你知道佢下一步喺邊度，喺嗰度等定佢，所以設計咗個 iPad 出嚟嘅時候，賣通全球。呢個就係冇需求嘅情況底下，你帶動個需求，就好似天氣好，不如去釣魚咧，唔係入嚟要買嘢先至去釣魚咯。但係你又諗下，你又係阿炳、阿丁定係阿茂咧？能唔能夠真係能夠知道人哋喺邊度咧？唔好講人哋啦，講我自己。Edwin 啊，點解創業啊？你知唔知點解？啱啱都講過啦，光明大道走投無路。我係邊類型？你知唔知啊？我係後者，走投無路型。仲記得2001年嘅時候咧，我做開呢個投資銀行嘅。做呢個投資銀行嘅時候咧，咁啊去到2001年9月11號咧，我仲喺紐約度做緊嘢。我公司咧就同呢個世貿中心咧就隔咗30條街。咁之後後來俾人炒咗魷魚啦，咁啊慶幸冇死到。咁但係咧咁冇咗份工作。嗰陣時專門搞上市嘅收購並公司唔炒嘅話，呢世都喺嗰度做嘢。咁既然炒咗出嚟嘅時候，我仲記得凌晨3點鐘咧，2001年10月10號離開公司嘅時候咧，哇！離開棟大廈，眼淚水都滴埋落嚟，前路茫茫，唔知有咩好搞。嗰時揸住大概200萬到嘅港幣啦，就諗住3條路揀，一係讀書，一係揾過另一份工，一係咧讀得書嚟申請得嚟，畢業得嚟都3年後嘅事咧，一係去創業，用3年時間邊條路學嘢最多唔使諗啊，梗係創業啦。咁有冇好創咧？咁啊走咗去呢個 Barnes & Noble 嗰啲咩書局啊，買咗本嗰啲101 Businesses That You Can Start 101個你可以開始嘅生意 ，cake shop、bicycle shop、laundry shop 乜 shop 冇 idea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又唔可以開一間 JP Morgan， 我又開唔到一間 Goldman Sachs， 咁點辦咧？都係做呢啲嘅小生意仔啦。後來決心梗係創業翻嚟香港啦。翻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咁啊決定就咁啊，不如買檔小生意啦，幾十萬買間茶餐廳，買間補習社，買間美容院，買間呢個報紙檔、便利店，乜都好啦。總之就小生意點都要做一個老闆啦。咁決定去買，就發覺原來市場上咧冇人買賣呢啲小生意，就變成香港第一家專門買賣小生意嘅呢叫做 business broker 生意中介人。公司一路做就做到而家，公司都叫做300零人嘅時候，乜都唔做，日日喺度買賣啲小生意啦，會係咁都夠膽講喺市場上面嘅時候，叫做摸咗一個喺比較具領導地位一個創業嘅顧問公司之餘嘅時候，一路都幫緊好多唔同嘅人去創業。喂，咁啊 Aaron 你講到咁掂，有冇諗過執咗間公司佢？執咗間公司佢，有好老實講，真係好認真地諗過，講下啲衰嘢。我仲記得嘅時候咧，每一次我講咗咧，我都會分享以下故事。我記得2004年嘅時候咧，去到04年底啦，咁我自己公司我啱啱開始嘅時候200萬到港幣啦，但係咧賺就賺少少，蝕就蝕多多，買賣呢啲嘅小生意。咁我爸咧啱啱開始嘅時候都好反對我做呢行，佢同我講 Edwin 啊，你買賣呢啲小生意咁好就唔會賣啦，賣得出嚟唔方好啦，所以覺得呢行冇得做。咁但係好在佢補翻一句，冇得做好過冇嘢做，做住先。邊做邊變，之後咧一路做嘅時候咧，去到2004年嘅時候咧，仲記得嗰時執大力嚟到我哋公司咧，冇租交喎，交唔到租喎。咁啊一班人嘅時候着住黑色西裝、黑色呔嘅時候，仲封我哋個鋪頭。咁之後咧，後來咧去到04年底，我去銀行戶口撳呢個 ATM 2000蚊咧，撳唔到啊，剩翻4嚿水。咁啊之後咧，我諗緊搞成咁啊，翻去投資銀行唔知幾好。之後嗰陣時最慘喎，我有個最差嘅朋友喺 Goldman Sachs 打電話俾我，叫我去見工啊。
叫我翻返去投資銀行。佢話：Aaron啊，以前同你工作過嘅時候，不如嚟見下工啦，可能會更加好咧。咁之後後來嘅時候咧，諗住一係我就諗緊翻返去投資銀行，一係就繼續喺度買賣小生意、茶餐廳、補習社、雞鴨檔。嗰陣時咧29歲仔，我會諗嘅就係究竟行呢條路就翻投資銀行舒服啲，可能成為日後嘅方方啊，定係繼續買賣呢啲小生意嘅時候雞鴨檔，唔知道前路茫茫點。之後嗰陣時候仲記得，我同我女朋友喺車入邊用咗一個字形容，我話好驚一隻字，我話咩啊？好驚窮。我同佢講好驚窮，我唔想窮。咁之後後來嘅時候，佢就同我講話：冇問題，只要你繼續同你喺埋一齊啦。哇！咁我聽落嚟佢就冧晒啦，會係。咁後來就娶咗佢啦，變成我老婆 Rita Pan 坐咗喺度啦。之後我哥同我分享咗個故事，我好迷茫，唔知道點樣辦嘅時候咧，咁我哥就同我講：Aaron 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同你講個故事，改變咗我一生人嘅諗法。我次次都會講呢個故事，希望能夠改變你嘅諗法。我哥同我講：Aaron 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以前有隻鹿。呢隻鹿嘅時候咧，鹿最靚邊度知唔知啊？鹿角啦，鹿角嘅時候喺個湖嗰度飲緊水咧，見到個倒影，覺得自己嘅鹿角好靚啦，喺度欣賞緊。可惜對腳咧又長又撩皮包骨啦，咁啊唔理咧，照繼續欣賞自己嘅鹿角嘅時候咧，後面有隻獅子撲埋嚟，咁隻鹿點啊？跑啦，直路唔夠獅子嚟，跑入個森林左穿右插，開始撇甩隻獅子啦。突然間撇甩隻獅子嘅時候，前面有個大石神子跳過去，一跳過去點啊？知唔知啊？鹿角棘住咗，之後後來咧隻獅子從後趕上，就食咗隻鹿啦。你知唔知我哥點解同我講呢個故事？改變咗一生人嘅諗法。佢同我講啊 ，Aaron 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就好似呢隻鹿咁啊，鹿角太靚，又懶係唔知咩 CFA、咩 CPA、咩 Master of Accounting、Bachelor of Finance， 有咩投資銀行啊、大嘅國際銀行，點樣去就收購合併啊？點樣大單雕都好嘅情況底下，你鹿角太靚，你要放低佢。創業係用隻腳去跑。如果你一路孭住個鹿嘅時候，好容易棘死。從此以後，我就同我哥講冇問題，將鹿角放低。今日借呢個機會，我唔知你哋個個人坐喺度，可能有好多好靚嘅鹿角。每一次困難嚟到嘅時候咧，最困難就係放低個鹿角，放低咗又會再生個，又要再放低，放低咗再生個，又要再放低。我希望你好似我一樣，能夠放低你鹿角，用隻腳跑上你嘅創業貨車之餘，伴你啟航成功創業路。多謝。